阿 sa 蔡卓然呢日喺 IG 分享，同爸爸执屋嗰阵，发现自己小学五年级嘅陈年旧照。相入边嘅阿 sa 着住白色短裙，个样同而家分别唔大，真系由细靓到大啊！喺其中一张同同学嘅合照入边，阿 sa 戴住黄色公仔头巾配长耳环，佢都忍唔住问：我条头巾乜事？仲要衬呢对耳环？我相信嗰时嘅我一定系觉得好睇嘅。又话自己其实由细到大都唔想做标奇立异嘅人，但结果都会变成咁。好朋友容祖儿都留言话：佢对耳环好老积啊！大家又觉得佢衬成点呢？